Hello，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咧又講一個新嘅故事啦。呢個故事咧係有個名㗎，不過喺我哋講呢個書名之前，不如小朋友先估下到底呢本故事係講啲乜嘢㗎啦。威威啊，你知唔知道咧呢個故事咧係講啲乜嘢㗎？你睇下裏邊幅圖畫做緊啲乜嘢？我見到有個熊貓，係喎，有個熊貓仔啊！咦，佢身邊仲有好多圓波波圈啊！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番梘，啊，咁得意！番梘啊，其實呢啲咧係泡泡嚟㗎。你估唔估到啲泡泡係同佢做緊啲乜嘢啊？佢洗緊手，咁犀利嘅？係啊，原來呢個故事係關於洗手㗎。呢個故事咧叫做洗洗手，熊貓先生。不如你跟老師一齊讀一次啊！好，洗洗手，熊貓先生。好啦，我哋睇下熊貓仔有啲乜嘢發生先。快啲嚟啊！快啲嚟啊！大家咧，我哋有甜甜圈派俾大家，你哋快啲嚟食啦！喺佢準備派甜甜圈之前，佢隔離個企鵝仔朋友提大家要做一件事喎。唉，你哋快啲嚟啊！不過記得要洗洗手先喎。有甜甜圈，好開心啊！你好，護校，請問你洗咗手未啊？我仲未喎，熊貓先生，我淨係記得洗我條長尾巴咋。你望下我條尾巴，bling，幾靚幾乾淨。啊，你都做得幾好，護校。但係呢，我哋喺屋外邊玩完之後，記得要洗洗手㗎嘛。又係喎，我一路行返嚟嘅時候，我啲腳印全部都污糟邋遢，我全身都好多泥啊！淨係洗條尾巴好似唔係好夠喎。河馬，你洗咗手未啊？我哋準備食甜甜圈啊！我仲未喎，熊貓先生。不過我呢，將我個屁屁洗得好乾淨啊！你睇下 bling， 又真係幾乾淨喎！你好啊，河馬。但係我哋上完廁所之後呢，記得除咗洗屁屁之外，仲要洗手噶嘛！你快啲洗手啦！唔記得咗添。老鼠，你呢？你洗咗手未啊？哦，哎呀，老鼠仔，你咳咳同打乞嗤之後，記得洗洗手啊！你睇下你，成手都係病菌啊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添。兔仔，你隻手有冇洗乾淨㗎？我哋準備食甜甜圈啊！未乾淨喎，但係我洗咗我對耳仔，你望下，白雪雪啊！仲有我哋腳，全部都係白雪雪㗎。嘻，我仲趁呢得閒嘅時候洗埋啲底褲仔，全部都好乾淨好潔白啊！我呢仲趁頭先有時間嘅時候，仲洗埋我個新車添。哇，幾靚！你聽我啲響安聲幾動聽，叭叭叭叭。哇，又係幾乾淨喎。不過你洗晒所有嘢都係唔夠㗎，因為你隻手都仲係污糟㗎嘛。我哋一陣要用我哋隻手仔去攞甜甜圈食㗎。係啊，小兔仔，你記得洗乾淨隻手啊！唔好淨係掛住咧洗其他嘢，唔記得咗對手先得㗎。
仲有邊個未洗手？快啲去洗手啦！我哋要開始啦。誒，熊貓先生，我哋點解要洗手呢？我哋要將所有病菌洗乾淨噶嘛。你諗下，你哋去完街啦，踢完波啦，然後周圍摸過嗰啲唔同嘅物件，上面都可能佈滿病菌噶。萬一你哋將啲病菌黐到隻手仔度，跟住你用一隻沾滿病菌嘅手仔，跟住攞啲甜甜圈嚟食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唔小心將啲病菌食埋落個肚度，跟住我哋就會唔舒服、發燒、肚痛，然後發冷，會好唔舒服噶。我唔想你哋食完個甜甜圈之後，就好似你咁樣病咗咯。吓？但係我攞個魔放大鏡呢，望清楚自己隻手仔，我都係見唔到啲病菌喎。放大啲，放大啲，再放大啲，都係睇唔到喎。咁我使嚟做乜嘢啫？嗱，說話就唔係咁樣講啦。雖然呢，你隻手仔睇唔到啲病菌，但係病菌呢都會黐住你隻手仔，然後經過一啲渠道走入去我哋個身體度噶。所以我哋記得要用番梘，仲要用好多水啊，咁先至可以一次過沖走晒啲病菌噶。啊，需要好多水啊！我記得一樣嘢啦，老師教過我哋一首歌啊，不如我哋試下一齊唱啊 ，wing wing。好啊！我們大家來洗手，洗手，我們大家來洗手，洗啊洗乾淨。老師話過，我哋呢首先就要塞咗我哋隻手，跟住呢就要擠一滴梘液，跟住擦乾淨我哋嘅手，包括手掌、手背、手指罅，仲有我哋嘅手腕啊，全部都要洗乾淨噶嘛。係啦，你一路講嘅時候，我就記得咧，老師真係教我哋要洗乾淨我哋隻手仔，任何一個位置，咁先至可以咧將啲細菌啊、污糟嘢啦，全部咧黐住啲番梘泡，一次過沖走晒佢噶嘛。啊，記得啦，我以後都會記住噶啦，要擦乾淨。wing wing啊，你仲記唔記得老師曾經講過洗手要用幾多秒噶？我記得係10秒。啊，差唔多啦，大概係10秒至15秒左右啦。我哋要擦乾淨我嘅手仔，最好呢就一路擦手仔，一路唱返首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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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咁就可以洗乾淨晒噶啦。好嘢，洗乾淨，食得。你哋好似仲有啲嘢未做喎。洗乾淨手之後，成手都係水，好容易又會將啲病菌黐翻晒落隻手仔度噶。所以你哋記得要攞乜嘢出嚟？有毛巾。好叻喎，wing wing，你有冇帶毛巾啊？我有，老師提我哋每一日都要帶毛巾抹手㗎。係喎，你仲有一條毛巾啊！我哋要抹乾淨我哋對手仔，跟住洗乾淨之後咧，要捽乾淨佢，抹乾淨佢，咁咧啲病菌先至可以全部俾我哋趕走晒噶嘛。
咁我哋而家可以食得未？你哋預備好就梗係可以食得啦。不如我哋請埋其他朋友就一齊出嚟好冇？耶！洗乾淨晒，我哋可以食嘢啦 ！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！ 哇，好多嘢食啊！有藍莓味、士多啤梨味，仲有芒果味同埋朱古力味啊！呢啲全部都係我中意食嘅冬甩啊！咁多冬甩，梗係要叫多啲人一齊分享啦！哇，全部都洗乾淨晒手仔啦！我洗乾淨晒啦！洗乾淨啦！洗好晒啦！哇，全部都洗乾淨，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分享冬甩啦！多謝晒你啊，熊貓先生，全靠咧你提我哋咧洗乾淨隻手仔，咁我哋先至可以放心進食。而家大家一齊分享就最開心啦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你哋有冇洗乾淨隻手仔先至準備食嘢呢？有，你哋記得喎，每一次進食之前或者進食之後，除咗清潔嘴巴之外，仲要洗乾淨對手仔，咁我哋咧先至叫做食得安心同食得安全噶喎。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。